多唔同嘅經紀公司咧，其實佢哋係會走勻韓國呢一啲學院去做一啲少人數，淨係 for 呢一間學院嘅學生去做嘅 audition。Produce 101好惡嗰個 Miss、P.S.M 同埋 H.O.T 嘅 Tony An， 當年就開咗一間學院，我就去咗嗰度接受咗 around 2個半月嘅 training， 會有月末評核，就係好似大家喺韓劇或者喺各種傳聞度聽翻嚟嘅月末評核係一模一樣咁樣發生嘅。大家嗰陣時係喊晒，然後練到學院3練到11點咁樣先翻屋企嘅。Hello， 我係 Kirsten。Hello， 大家好，我係 Kirsten。好耐冇喺 YouTube 拍片啦，拍咗先，剪唔剪到再。咁今日咧，終於要開始講6年前我喺韓國做練習生嘅故事。就記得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然後撳埋個鐘仔，咁就唔會錯過我嘅片啦。多謝大家，我哋就事不宜遲，開始咯。Just in case 有朋友唔知啦，我喺2020年嘅時候喺韓國咧，就入咗一間好小型嘅經紀公司，做咗8個月嘅練習生嘅。關於我自己想做 idol 呢樣嘢咧，其實就要 fall back 翻去屋企人咧，好中意播 Twins 俾我聽。由嗰陣時開始咧，我就耳濡目染咁，因為 Twins 係跳唱歌手啦，咁亦都由嗰陣時開始令到我好中意跳舞同唱歌。我細個咧，甚至係有張相，嗰陣時我係戴住個頭箍，就攞條橡筋綁住個哆啦 A 夢嘅時光機，咁就扮個 headset 嘅咪。細細個已經開始學芭蕾舞、中國舞，然後去到中學我又跳啦啦隊，都有去嗰啲紅孔兒童合唱團。但係咧，其實嗰陣時都冇話我好想做歌手啊，真係唔得，我要歌手出道，未有咁強烈嘅想法嘅。去到我真係有咁堅定嘅想法，想成為一個跳唱歌手，甚至想成為一個 idol。我中一嗰陣咧就係2013年，我側邊嘅好多朋友仔咧都會聽 K-pop， 而嗰陣時嘅我好記得喺中一嘅電腦堂，我隔離嘅同學嗰陣時喺度睇緊 A-Pink 嘅 Mr. Two， 睇到我都覺得好幸福，好有 energy， 令到我都好想成為一個咁樣嘅人，令到睇嘅人覺得幸福，自己都可以咁幸福咁樣做一樣好靚、好美好嘅事情。嗰陣時嘅我呢，就開始咗想做 idol 嘅諗法啦。咁去到我 Form 2嘅時候呢，學校嘅師姐就同我講，原來嚟緊有 JYP 嘅 audition 喎，你要唔要一齊去啊？咁樣，咁我最尾咧係冇去到嘅，但係咧嗰陣時開始咧，為咗自己想參加 audition， 俾自己可以入到去呢啲韓國公司咧，我就成日放學咧就衝翻屋企練舞、練唱歌，參加唔同嘅 drama club， 去學 acting， 去參加唔同幕前嘅嘢，參加太陽計劃，去咗電影同微電影嘅 casting 等等等等等，不停去發掘唔同嘅機會，俾自己向幕前呢一個目標再近一步。咁於是者時間咧就去到2019年，就係我考 DSE 嗰年啦。嗰一年嘅我咧考完 DSE， 仲未考 speaking， 仲爭一科，我就已經自己一個飛咗去韓國10日。咁嗰10日我自己去韓國，第一睇 BTS 嘅拼盤演唱會，第二我就去咗首爾唔同偶像訓練學院，去嗰度諮詢，去咗唔同公司嘅 audition 度啦。咁跟住嗰一轉翻咗嚟香港之後呢，我就開始喺香港翻工啦，賺錢。咁就最尾決定2019年嘅9月26號呢，我就自己一個去咗韓國，開始咗我嘅追夢嘅小歷程。咁講下關於我嗰陣時去嘅學院啦，我嗰陣時去間學院呢，叫做 Stage 631 Stage 631。Produce 101好惡嗰個 Miss、P.S.M 同埋 H.O.T 嘅 Tony An， 咁佢哋兩個咧當年就開咗一間學院叫 Stage 631，我就去咗嗰度接受咗 around 2個半月嘅 training。其實咧裡面會 train 嘅嘢咧，同入到公司會 train 嘅差唔多。我亦都係因為佢哋嘅模式同入公司會 training 嘅模式好似，所以我先揀呢一間學院嘅。逢星期1至5上堂嗰陣時咧，我係報咗一個正規班嘅課程，都係會有唱歌、跳
跳舞堂會有月末評核，就係好似大家喺韓劇或者喺各種傳聞度聽翻嚟嘅月末評核係一模一樣咁樣發生嘅。首先講咗唱歌堂先啦，唱歌堂咧學院就會安排一個老師俾我哋，逢星期二同四咧我哋就要同個老師上單對單嘅堂，準備月末評核要唱嘅歌。咁老師咧嗰陣時就安排咗首歌俾我練到滾瓜爛熟咁樣樣，佢就會每一堂幫你執。咁跳舞咧我哋係有分 choreo 同埋 K-pop solo。咁 choreo 咧就係有銀烏新星年會同我哋上堂啦，咁佢會編好咗一隻好似你平時喺香港去 studio 會跳嗰啲舞，月末評核嘅時候咧就會考噶啦。我哋一個月為之叫一期嘅，老師就會教晒我哋成隻舞，around 1分鐘2分鐘左右嘅舞嚟嘅。唔記得咗講，入嗰個正規班咧 total 女仔係有2班，男仔有1班。咁我咧就係喺 A 班裏面，我哋個班名叫 Pretty 所以我哋嘅打招呼語係안녕하세요, 프리즈아입니다. 잘 부탁드립니다. 아니다. 둘, 셋. 안녕하세요. 저희는 빵빵후 프리즈아 반입니다. 저희가 오늘 할 곡은 뜨드드드드과 뜨드드드드입니다. 둘, 셋. 잘 부탁드립니다. 咁樣嘅。안녕하세요. 저희는 정규 A 빵빵후 프리지아 반입니다. 오늘 저희가 할 곡은 트와이스의 Feel Special입니다. 둘, 셋. 잘 부탁드립니다. 咁編舞同埋 K-pop 嘅堂咧，就係成班一齊上，然後成班去做呢個月末評核，大家都要喺好短嘅時間內要練2隻舞，大家嗰陣時係喊晒，然後練到學院3練到11點咁樣先翻屋企嘅。記得咧上 choreo 堂咧，我哋係要全部俾老師逼埋牆，然後拉一字馬，仲要揾2個同學企喺側邊幫你撳住，老師咧就坐喺你背脊嗰度向後拱你埋牆。側邊啲同學咧好多都係細過我嘅妹妹仔嚟嘅，跟住佢哋就咁樣喺度嗌晒救命，然後流晒眼淚，喺度 hold 咗差唔多半個鐘。然後去到 K-pop sub 咧，我哋就有另一個老師啦，就每個月都會準備一首 K-pop 嘅歌啦，咁我哋就會去 cover。咁老師係會教我哋點樣跳啦，然後幫我哋安排啲位啊，安排啲 part。然後月末評核嘅時候咧，我哋就要去準備埋呢一首歌。所以咧，去到月末評核嘅時候咧，我哋就會有 choreo，然後有 K-pop 3樣嘢去接受評核。咁當然啦，我哋跳舞堂咧走唔甩，大家都有聽過，就係我哋嘅基本功訓練，每一堂都會同我哋練基本功，由頭練到落腳，由腳練翻上頭咁樣開始練嘅。咁但係咧，去到12月嘅時候咧，因為我已經收到公司合格嘅通知，我就冇做到第3期最尾先有嘅 profile 同埋錄音。咁講到去我入公司嘅部分啦，咁就要講我點樣入到公司啦。嗰陣時咧12月零11月嘅時候咧，我係喺 IG 偶然見到有一間公司嘅 audition notice 喺首爾搞一個 audition， 膽粗粗報咗名，記得係喺馬浦區喺弘大附近。咁嗰陣時就準備唱歌同跳舞同簡單嘅自我介紹，做完咧就翻屋企等消息啦。咁我唔抱太大希望，學院嗰度其實都有好多嘅呢班 audition 嘅，都係去呢啲學院嘅好處。好多唔同嘅經紀公司咧，其實佢哋係會走勻韓國呢一啲學院去做一啲小人數，淨係 for 呢一間學院嘅學生去做嘅 audition。我唔能夠寫包單話參加呢一啲呢班 audition 咧合格率會高啲，因為我自己冇合格到。但係我的確係覺得比起你去嗰啲有1000人喺度嗰啲 global audition、weekly audition， 去呢一啲 private audition 咧，1晚可能最多只有30個、20個學生評審或者嗰位職員的而且確會比較集中去睇每一個人嘅表演嘅。咁嗰陣時去完 audition 嘅我其實都唔抱太大希望，因為我前面去學院嘅呢班 audition 咧都冇獲得啲咩進一步嘅通知，咁所以咧其實嗰陣時我已經跌埋心水，諗住翻香港有咩方法可以喺韓國打下工，繼續俾自己有啲做少少最後嘅掙扎。咁但係咧就偏偏喺呢個時候就收到公司嘅通知，話我入咗第2輪，入咗 Top 20，我就
我嚟㗎，我仲要諗住 confirm 下係咪我自己，我仲要碌入去望，真係我啊咁樣，受寵若驚啦，咁就叫我準備第二輪嘅 audition。喺韓國揾咗去嗰啲 Koinnodaebang 嗰度拍咗首二嗨嘅 Handsome， 同埋咧喺學院拍咗條嗰陣時月末評核嘅跳舞片咧，咁就交咗過去。點知12月，因為嗰陣時係一個公開咗嘅 audition 嚟嘅，咁就話會嗰一晚喺 IG 公佈。嗰晚我就衰嘛，佢呢個嘅字入去 refresh 個畫面，見到自己個名，嚇到我傻咗啦。然後我都未係好敢相信，然後我就 cap 俾我嘅朋友同屋企人睇，哇！我真係入咗啊！嗰陣時嘅我咧係自己一個住咗喺萬汪洞嘅 one room 度，我係喊到傻咗，係嗰下覺得哇 2D 哦！即係由我中一開始想做 idol 呢樣嘢，去到2019年我自己一個嚟到韓國去為自己爭取機會，真係終於原來有回報。咁然後咧我就入咗公司啦，公司嘅嘢咧都好漫長，我嘅 pocket 已經得返3%。下一集先開始講自己喺公司嘅經歷，所以咧如果你有興趣咧，就記得俾個 like 我呢條片支持下我，繼續拍下一集。如果有多啲 like 嘅話咧，我就會有大啲嘅動力繼續拍落去啦。同埋如果大家對我講嘅有啲咩疑問啦，都可以喺留言嗰度同我講，或者你有咩都想知道嘅話，都歡迎喺留言嗰度同我講。希望咧之後有多啲機會拍多啲片俾大家睇。咁而家嘅我咧，其實都係出差嚟到韓國嘅光州，咁希望我翻香港可以快啲剪完。今集去到呢度，我哋之後再見，拜拜。其中2位表現得最好嘅就會同我一齊成為新產品嘅代言人，去泰國一齊拍最新一輯嘅產品電視廣告。